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踩車出入平安。行大運一向都係中國新春傳統活動，象徵住新一年開運咁解。咁啊，新年流流啦，吸引咗800人參加，認真熱鬧啊！今年呢就第2屆參加嘅，上年呢就喺天水圍行過個大運。參加咗踩單車之後呢，就同阿仔呢就好似有咗啲默契呢。到時某一啲日子裏邊呢，就大家預翻個時間呢，就一齊參與呢啲活動咯。咁個父子關係呢，就會又再埋啲。咁同埋今朝早一早要6點幾就要出發嚟呢，就阿仔都自己紮咗起身啦。呢個單車行大運呢，就喺初3舉行啊！今次呢，就以將軍澳為選址，厚德村作為起點，咁啊途經明德村、景林村、寶林村同埋將軍澳海濱新單車徑等等嘅開運站。咁啊中站呢，就喺常德村㗎，咁全長呢，有近13公里啊，大約1個半至2個鐘頭嘅路程。咁無論一家大細或者3、5知己啊，專業或者業餘嘅單車好手，呢一日都過咗一個充實嘅上午。咁行完大運啦，之後仲有單車表演，咁由 DJ、BMX 幾個花式單車手做出一連串嘅高難度動作，每個動作咧都有特別意思嘅。而呢一下就叫步步高升，幾好意頭啊！咁之後當然就唔少得過年成日見到嘅醒獅表演啦，寓意大家生生猛猛，街坊都睇得好開心啊！咁之後就梗係重頭戲單車舞火龍啦。咁由香港單車代表何少麟做龍頭。今次呢個活動咧就好有特色嘅，因為一個傳統嘅舞火龍活動竟然可以喺單車上面進行咧，咁今年係第2次啦，咁我亦都係第2次參與，咁我覺得好有意義嘅，同埋咧喺呢個附近村落入邊咧係行大運啦，咁嗰個沿途路線咧都 set 咗好多旗幟啊，有好多市民嘅鼓勵啊，即係咁樣踩單車咧個感覺係同我哋平時比賽係好唔同咯。近年即係我都幫手參與好多嘅搞一啲單車活動，咁都係反應相當之熱烈嘅。咁喺香港而家嗰個單車環境，即係隨住我哋香港隊成績越嚟越好啦，咁市民亦都係越嚟越支持㗎。其實舊年都聽過有呢一個舞火龍嘅節目，咁但係咧就冇機會參加。咁今年知道咧就第一時間就報咗名啦。咁我專登喺外旅遊咧都趕翻嚟，今日初3可以參加，咁就覺得好有意義，因為舞火龍係中國人一個傳統嚟嘅。咁而家又糅合咗即係單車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係好有意思咯。呢一條2000尺長嘅單車火龍由300個單車手組成，咁打破咗上年450尺嘅紀錄啊！咁個個咧都着住同埋戴住特製嘅夜光嘅衫，咁仲有圍住單車架嘅 LED 燈啊！咁天開始暗啦，見到佢哋一條發光嘅火龍非常搶眼啊！而呢條火龍咧仲舞動去附近嘅街道，寓意將新年嘅祝福傳遍區內。咁希望大家都收到火龍嘅祝福啦！